Hello，各位粉絲朋友，咁今日龍生咧同大家嚟睇珠海嘅華發天璽啊，咁佢係屬於珠海南灣一個核心地段啦，而且係呢個國企華發打造嘅，咁佢係主打一個高嘅得房率啦，100%嘅一個改善盤啊，咁近期呢個熱度都係一個爆燈嘅程度，好多嘅廣告朋友咧都會問呢個樓盤咧究竟值唔值得入手啊？咁今日咧我哋用呢個用家嘅角度咧去睇下呢個樓盤啊。今日同樣都唔係吹水啦，唔會美化。咁我哋睇下呢個項目一啲基本信息啊，同埋佢嘅一個壞處同埋好處嚇，同埋一啲適合嘅人群啦，同大家一次性咧係分享透徹啊。咁我哋首先嚟了解下呢個項目嘅一啲基本信息先啦。咁呢個項目名咧叫華發嘅天璽花園啊，位置咧喺珠海香洲南灣啊，喺呢個珠海大道嘅輔路咧同呢個環平路嘅交界西邊啊，180米嘅位置。發展商華發集團啦，咁佢嘅規模咧有2.48萬方啊，總共有5棟嘅高層啦，同埋有其中咧有4棟係有32層高嘅，1棟咧只有18層高嘅，總共咧有554戶啊，容積率咧係2.5啊，佢嘅車位數咧496個啊，綠化率咧去到35%啊，物業咧係華發嘅物業係屬於一個一級物業啦，咁管理費咧係3蚊一個平方啊。咁佢戶型主打咧就係99平方嘅3房啦，同埋112同埋114嘅4房啊，精裝嘅交付啊，咁佢係屬於一個2027年嘅年底去交樓嘅，咁綠化咧都係做得比較好嘅。咁我哋而家先講下呢個項目咧，究竟佢有咩壞處不利因素啦？咁我哋都講下佢最明顯最直接嘅第一個點咧，係佢臨近珠海大道啊。咁目前咧佢呢個位置咧係一個主幹道。咁靠近呢個位置嘅咧個噪音灰塵係比較大啊，因為開窗係好明顯嘅，因為呢個車流車速都係比較急速嘅。如果係對呢一 part 比較敏感嘅人群咧，就係唔係幾友好嘅。雖然佢有雙層嘅隔音玻璃，但係都會有所影響嘅。咁第二個就係佢嘅車位配比唔係好足啊，咁停車係會比較緊張嘅。車位數咧僅496個啦。戶數就有554戶喎，咁佢車位比係1:0.9啊，好多後期如果屋企好多部車嘅咧，高峰期咧可能要爭位置啊。咁第三個咧就係佢一個期樓啦，咁按照現時嘅買樓咧，佢最遲咧要去到28年嘅6月份先至可以收樓啊，2年幾嘅時間。如果係比較有急住嘅朋友咧，咁呢個咧就唔係一個首選啦。咁第四個咧就係好多唔知有冇嚟睇過嘅朋友咯。佢會發覺咧，其實呢度因為可能都係一個靠近珠海大道嘅原因啦，佢係冇呢個陽台嘅。咁如果你中意陽台喺陽台種花啊，或者係晾晒啲衣物嘅話，咁呢個咧都係唔適合嘅。咁佢呢個便利性咧係比較打折嘅。咁第五個咧就係呢個項目咧，雖然係第4代，佢個實率高，但係佢嘅樓間距咧相對嚟講都係比較窄嘅，因為好容易望到對面屋企啊，隱私性比較差啲啊嚇，咁可以話咧個樓間佢相對嚟講比較窄，咁同埋咧佢背後咧係呢個南屏嘅一啲村落啦，咁望去嘅城市景觀咧就會有啲城中村嘅感覺。雖然呢度離香洲或者去翻我哋嘅關口人工島比較近，但係佢會有一啲城中村嘅一個界面啊。好，我哋睇完佢嘅一啲壞處不利因素之後咧，咁呢個項目咧都有佢嘅一啲核心賣點啊，所以先會受到咁多港澳朋友一個歡迎啊。咁首先講翻佢第一點咧，就係佢一個高得房率啊。咁可以話買細得大啊，得房率咧喺102到111啊。咁佢99平嘅實用面積咧可以去到113啊，112平嘅咧可以去到120平方啊。咁同等嘅面積空間咧喺珠海嚟講係屬於比較高啊。可以話係剛需嘅預算咧，可以買到改善嘅一個尺度啊。咁第二個咧就係佢國企華發開發啦，咁佢品質交付嚟講咧係有所保障啊，同埋咧佢係珠海嘅龍頭國企啦，加埋呢個華發嘅一個一級物業啊。咁而第三個咧就係佢係屬於南灣嘅一個核心地段啦，成熟嘅一個配套係全部覆蓋啊。咁呢度5分鐘咧可以去到南屏嘅華發商都啦，同埋咧仲有呢個三寶會員店啊、環宇城啊等等呢啲，有將近150萬平嘅一個商業去覆蓋，衣食住行咧係一站式嘅，生活係非常便利。咁第四個咧就係成個屋苑嘅精裝交付標準比較高啊，一線嘅品牌啦，包括有中央空調啊、新風啊、淨水洗碗機、智能馬桶呢啲精裝交付啦，可以話拎包入住啊，唔使額外去裝修費心啊。
同埋咧呢個係一個7星嘅一個 AI 智慧社區啊。科技感係比較滿嘅，同埋咧我哋入到嚟呢個屋苑啦，佢有配備呢個室內嘅泳池啦，同埋有呢個健身室同埋呢個宴會客廳嘅。咁呢啲都係一個高端會所、大會所，中意有會所嘅屋苑咧，呢個係比較好嘅一個選擇嚟嘅。咁第5個咧就係位置啊。咁喺我哋呢個位置咧，去翻港珠澳關口咧，僅需要12分鐘啊。咁包括10分鐘可以去到橫琴啦，同埋去到15分鐘去到拱北關口。咁如果你喺香港做嘢咧，翻嚟珠海嘅話，呢邊嘅通勤係比較方便啊。咁第6個咧就講翻佢呢邊嘅醫療配套啊。喺呢邊咧，佢10分鐘可以去到呢個南屏嘅婦幼保健院啦，係呢個3甲等級啦。仲有呢個珠海市嘅第3人民醫院啦。如果日常我哋有啲頭暈身㷫睇病嘅話，係比較方便可以去滿足得到嘅。咁同埋呢邊咧，佢有呢個全齡段嘅教育啊，同埋一啲融宏嘅貴族學校啦，都係喺呢附近啦。佢有12年嘅一個公辦嘅一個教育，對於我哋呢個位置嚟講，有一個增值保值嘅一個對於日後一個二手流通性咧係一個有所保障嘅。OK， 咁我哋而家上去睇下我哋嘅面積單位同埋佢嘅真正可以做到一個實用率係點樣嘅。OK， 咁我哋而家嚟睇呢個華發天璽嘅99平方嘅3房2廳2衛嘅單位。好，跟住入嚟咧，呢邊門嘅話，佢係呢啲指紋密碼鎖啊，呢個門係一個交付標準嚟嘅。跟住入到嚟咧，就係一個社區嘅一個智能系統嘅控制面板啦，就喺呢個位置。包括咧，佢喺呢個位置咧有一個比較深嘅一個儲物空間啊。如果有啲呢啲咁嘅登山設備或者網球咧，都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嘅。包括呢邊咧就係有預留做翻一個鞋櫃嘅一個設計。左手邊咧就係做咗我哋入戶嘅第一個房間，呢邊係做咗一個榻榻米嘅設計啊。目前係做咗一個茶台嘅形式，亦都可以做房間嘅。跟住咧就係呢邊咧會有右手邊會有一個生活露台，呢邊係用於擺翻呢啲洗衣機啊，同埋呢邊都會有一個比較細嘅一個窗然之後咧嚟睇翻我哋呢個客廳啦，佢係一個橫廳嘅式一個設計啦。跟住呢邊係一個4人嘅餐台椅啦。包括我哋嘅冰箱咧就擺喺嗰個位置嘅。跟住咧呢邊係做咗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啦。跟住呢邊有一個3摺疊式嘅一個推拉門嘅。呢個咧都係可以拉起身就可以防油煙。跟住咧呢邊有呢個洗碗機啦，一個交標啦，包括爐灶啊呢啲抽油煙機咧都係一個交付標準，都係一個方太嘅品牌嘅。跟住到翻我哋嘅客廳空間啦。咁佢呢邊咧仲做埋一個書台，因為橫廳式嘅設計啦，都係舊嘅。然之後呢邊咧就係正南向就對住我哋嘅黑白面將軍山嘅一個山景就係啦。跟住下低咧就係呢個珠海嘅大道，但係咧因為佢呢邊係做咗一個中空嘅雙層嘅隔音玻璃，所以呢邊嚟講關起身窗咧係比較正逆嘅一個空間嘅。OK， 咁同埋我哋先睇下我哋呢邊佢一個工位嘅空間，將洗手台咧係做咗出嚟，呢度嘅都係比較大。然之後入邊咧一個馬桶啦，同埋淋浴區啦。跟住我哋第2個次臥都係做咗一個3邊落床嘅一個設計嘅。同樣都係一個南向嘅房間，呢邊可以預留翻一啲衣櫃嘅位置。跟住我哋嚟睇下我哋嘅主人房，因為我哋呢個係一個4代化嘅住宅啦，南灣，咁佢都係同樣可以做到咧呢個270度嘅一個景觀窗啦，可以望到山景一個嘅。跟住咧呢邊嘅話，佢係做到3邊落床啊。然之後睇下我哋後邊咧，就係佢嘅一個預留嘅一個衣櫃位置啦。因為呢個係比較緊扣型嘅一個3房，咁衣櫃咧可能就唔算話太大嚇。跟住咧就係我哋嘅套間都係一個乾濕分離咧，全部係做好晒嘅。咁我哋呢套單位咧，目前佢嘅單價咧大概喺23,000到25,500左右嘅一個單價。咁總價方面咧，佢就都係喺230萬到255萬左右一個價格嘅。咁我哋而家嚟睇我哋嘅112平方嘅4房2廳2衛啦。咁同樣入嚟咧都係有一個智能嘅控制面板啊。跟住呢邊咧都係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儲物嘅一個空間，係非常之深嘅一個空間嘅，可以用來擺放一啲行李箱啊之類嘅。咁左手邊呢邊咧就係會做翻我哋一個生活嘅露台啦。咁呢邊可以擺放一啲洗衣機嘅。然之後我哋入門嘅第一間房咧就係做咗一個書房嘅設計嘅。就係空間感都係非常之足。咁如果我哋可以做多功能房都係冇問題嘅。跟住我哋睇翻呢邊嘅話係我哋嘅
一個工位啦、3段式乾濕分離啦、洗手台咧都係做咗出嚟咁可以非常之好嘅利用呢個空間嘅。咁呢個戶型咧，佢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一個戶型啊。首先我哋睇下餐廳呢邊啦，咁呢邊咧佢就係一個比較深嘅一個 U 型嘅廚房啦，咁就係做咗個開放式嘅由大倒台啊，包括洗碗機啊，上邊嘅涼把都係一個膠標，呢邊係有一個6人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咁有一個好大嘅採光窗啦。跟住到翻我哋嘅客廳啦，客廳咧後邊咧都做咗一啲裝飾啦，然之後到翻我哋一個客廳，同樣佢都係唔帶呢個露台嘅，但係咧佢呢個係後期交樓咧係可以聯動嘅，呢個窗係可以開嘅嚇。OK，咁跟住嚟睇下我哋呢啲房間嘅一個設計啦。首先到翻我哋嘅第一個次臥啦，呢邊呢個係一個大次臥，可以做到3邊落床嘅，同樣係南向嘅單位。跟住呢邊咧係我哋嘅兒童房啊，咁佢係做咗一個床同埋呢個櫃咧係一體嘅一個呢個房間嘅。然之後佢係我哋嚟睇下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呢邊咧包括我哋嘅中央冷氣咧，全屋都係一個交付標準啦。呢個房間咧就比較大啦，佢都係一個270度嘅採光窗，3邊嘅落床啊，跟住身後咧就係一排個一個衣櫃啦，同埋帶埋我哋嘅梳妝台啊。咁右手邊咧就係我哋嘅套廁，套廁呢啲所見都係一個一線嘅衛浴，都係個交付標準嚟嘅。咁我哋呢一套112平方嘅單位啦，目前嘅單價咧喺26,500到28,500左右，總價方面咧係275萬到290萬左右嘅一個總價嘅。好，咁我哋而家睇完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咁而家嚟到我哋嘅樓下下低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入戶大堂，咁層高非常之高咧，成9米嘅，包括入邊咧都有呢個冷氣啦，同埋我哋嘅人臉識別都係做好咗。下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飯會所嘅空間，想帶大家睇一睇。咁包括呢邊咧做到都係層高非常之高，因為我哋而家目前所處嘅位置咧係我哋嘅2樓啊，佢係成個架空層嘅，即係做到係空中花園啊，包括帶有我哋呢一個風雨連廊啦。咁如果你翻到屋企嘅話，基本上咧就唔使話點樣淋雨嘅。咁下邊咧就帶大家去望一望我哋呢個空中花園嘅一個效果啊，馬上都落雨啦。咁喺呢個位置咧就唔會擔心咧佢會落到淋到大家翻屋企嘅一個情況。咁華發天璽咧，究竟適合邊一啲人群咧？咁就係首先咧，我哋講個朋友咧，就係想呢個通勤方便啦，同埋呢個預算喺200萬左右咧，可以入手呢啲咁嘅4代化住宅，同埋咧想擁有一個成熟嘅商圈，同埋喺呢個位置地段交通方便衣食住行比較可以滿足得到，包括醫療等等方面嘅。咁邊啲人群係唔適合咧？咁首先就肯定係介意呢個珠海大道嘅一個噪音啦，咁其實你關翻窗咧，佢都唔會話太大影響咁同埋呢個4代住宅佢一啲缺陷咧，就係樓間佢會相對嚟講比較密一啲啦。咁呢啲人群咧就要去慎入一個選擇啦。好，咁我哋今集嘅一個內容分享就咁多啦。如果大家再想睇更多一啲樓盤嘅一個好處或者係壞處咧，都可以關注龍生嘅 channel 啊。OK，咁我哋下集內容再見嘅，拜拜。